喂，小燕姐姐，係你好啊，點樣啊？你係分享你個故事定係點樣啊？你唔好唔開心啦，係人都會有錯嘅時候噶嘛。但係我自己做得咁錯，真係好錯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！你追都唔使理。好小事，好小事嚟嘅。其實我哋都有用啊嘛，一樣用嘅。但係我自己講錯嘢啊嘛，我就對唔住人哋咯，上錯個鏈接。冇事冇事啊，就好似我咁啊，你咁樣搞到我都唔想，同你分享我啲心事咯。你講下你咩事啊？其實你分享啊，你係想講故事定係講乜嘢㗎？其實我係想講故事嘅，但係我見到你咁樣呢，我又你講下咩事啫？其實因為我自己呢，我同你隔離嘅，我都係中山嘅嘛。哦，你講我就喺你附近嗰度。啊。我覺得你好親切，但係我見到你唔開心呢，我又唔開心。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，我又好返啦，因為我自己做錯咗嘢啊嘛。咁好啦，我都等咗你成晚，其實我都想你同我分析下，勸下我家姐咁樣，你幫我練下佢，或者你幫下我之後呢，你自己又開心返噶啦，係咪啊？幫人都係開心噶嘛。你講下你咩情況呢？即係你幫我勸下佢咯，因為佢生咗2個女，佢後邊呢就連續又打咗5次胎，然之後又去咗嗰個博愛醫院做嗰個試管，做咗2次都做唔成功。咁我姐夫嗰份呢，佢就一直都希望有一個仔嘅，嚟繼承嗰啲家業啊嘛。因為佢響我哋中間邊呢度呢，係開個廠好嘅，屋企都有2棟屋響度出租緊。即係點講呢？我唔係眼紅佢啊，即係我冇恨到呢啲佢賺得咁多錢咁樣。我依家都係一個單親嘅媽咪嚟嘅。好早之前呢，我就已經同我嗰個老公離咗婚噶啦。我自己呢，就帶住個女，我就響佢間工廠嗰度都做咗好多年嘢噶啦。我知道佢份人嘅，即係我姐夫嗰份人啊。佢係嗰個咩人嚟嘅？佢只不過係就係想要個仔咁樣啫嘛。呢幾年呢，佢都即係陸陸續續咁樣喺出邊都揾過好多個噶啦，但係全部都係俾我家姐發現咗。咁我家姐同埋我姐夫依家個關係真係好鬼差㗎。明白。但係呢，我係睇到我家姐佢過得咁艱難，係咪啊？我自己又過得咁艱難。我姐夫佢就講，佢話只要呢，我同佢生個仔，佢就唔會響出邊再揾其他女人噶啦。咁你家姐知唔知嘅？佢唔知噶。佢唔知你係為咗幫你姐夫，唔係幫你家姐嘅。係啊，咁我當其時我係為咗我家姐，咁我先至應承咗佢。但係呢，就係上個月我姐夫呢，佢忽然間就已經中咗咩咁啊，就癱咗。咁佢依家仲喺個中醫院嗰度喺度治療緊嘅，我先至講晒嗰啲嘢出嚟俾大家知道。我依家就話已經有咗3個幾月噶啦，但係佢哋2個呢，以前成日嗌交嘅，咁依家點樣我就唔知道。咁我姐夫佢依家喺中醫院嗰度，佢係唔夠，即係點呢？唔可以講嘢噶啦，已經係。剩翻2隻眼響度碌嚟碌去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將呢件事講咗，佢個父母佢都知道，佢都知道晒噶啦，個個都知道我依家有咗身響度。我姐夫嘅全族人佢都想即係叫我將個 BB 生咗落嚟。但係呢，小圓姐姐，我依家真係好煩一個事就係，如果我要生落嚟嘅話，我要去產檢噶嘛，係咪啊？生小朋友要好多銀紙噶嘛，又要以後呢又要讀書，又要乜又成，咁你出嚟又要娶老婆啊嘛，係咪啊？我一個單親嘅媽咪，我仲要養住我個女，咁我自己其實我自己負擔都好重噶啦。如果再生多隻落嚟，我係咪負擔更加之重啊？我點樣負擔得起啊？係咪先？但係當時我姐夫呢，佢就話佢應承咗噶啦，佢話只要我有咗，而且係驗過血係個有男丁嘅話呢，佢就會打100萬俾我，然之後買層樓俾我。
我老老實實同你講咧，即係我唔係想同我家姐爭啲乜嘢嘅。點樣講咧？我姐夫佢依家都就嚟50噶啦，年紀都唔細噶啦。咁我家姐佢為咗我呢個姐夫，佢自己咁多年都過得好辛苦，佢都付出咗好多噶啦。咁我自己就諗啦，我自己覺得安穩啲係咪啊？有咗100萬，有層樓，咁我係咪好過啲？其實你為咗生個小朋友係為咗你家姐嘅啫，係咪？係，其實我都係為咗我家姐，為咗幫佢。你係完全冇私心嘅。冇啊嘛，你諗啦，咁多年佢哋兩個成日嗌交，因為出邊嗰啲女人，就算佢唔揾我姐夫佢唔揾我，佢都會出邊揾其他女人噶。我明白，所以你捨身呢係為你家姐嘅，你唔為任何一個人。係啊，咁如果係我係有私心嘅話，我早就有咗啦，係咪啊？我唔需要喺度等乜嘢，咁我依家有咗啦，咁我點都好。咁你家姐都唔知，你係自己一廂情願走去同你姐夫瞓覺嘅，瞓到有咗，你先至講俾你家姐知。如果你家姐唔係喺醫院，你家姐喺邊？唔係你姐夫，你姐夫喺邊個醫院啊？響中醫院啊！我家姐佢依家都唔知係咪響嗰度，因為我想去嗰度探佢，佢都唔准我去嘅。你一講中醫院啊，中醫院大把護工喺我直播間啊，你冇有講啊？你係醫院得啦，唔好講中醫院啊。哦，咁唔怕啊，我唔講佢名，大家都唔知係咪啊？你唔講唔知啫，你行到過去，如果你行到過去嘅喺度嘈嘅，鬼唔知你咩？一睇過呢個節目，如果你行到中醫院嘅，邊個唔知啊？如果你到時候同你家姐嘈起你。所以我就叫你幫我勸下佢咁樣咯。我依家有咗，點都好過出邊其他女人有咗，係咪啊？呢個匿名嘅，我睇下邊個嚟嘅。喂，小圓姐姐。係你好。係，我想評論下。呢個姐姐仔咁，如果你話你都係為你家姐好咁，但係其實你知唔知你咁樣佢會更加傷心呢？我就唔明咯。佢依家就同我講。佢話叫我去落咗呢個小朋友，如果我將呢個小朋友落咗嘅話咧，佢就俾我10萬蚊，然之後咧就叫我蘭斯格羅姆響嗰間廠嗰度做嘢啦。咁你咪落咗佢咯。咁佢就話佢如果我係要生嘅話咧，佢就1分紙都冇，而且仲叫我揾律師。嗱，你睇睇啊，我呢幾日去醫院陪我老公，都發現隔離床位個大叔都睇緊小圓姐姐嘅直播。咁佢睇咪睇咯，係咪啊？咁好正常啫，睇直播間。咁如果你家姐喺醫院嗰度又睇緊呢個直播，嗱，大家都中山人，但係點講啊？我依家我隻肚咁大啦，3個幾月啦，有冇肚入邊可以咩嘅啫，都可以唔要嘅啫。乜嘢啊？3個幾月都可以唔要嘅，一定要嘅咩？你咁樣更加去傷害你家姐。哦，你前面話冠冕堂皇咁話為家姐好，哦，後邊最傷害家姐嗰個係你自己，你有冇諗過啊？你唔覺得我家姐佢真係點啊？我姐夫就算唔揾我，佢都揾出邊嗰啲女人，係咪啊？咁你即係話不是一家人不進一家門，即係肥水不流別人田咁樣咯喎？咁佢得2個女，咁以後嘅話係咪佢冇仔噶嘛？咁有冇法律規定話一定要係仔先至可以處理後邊嗰啲，或者係什麼擔、什麼番、什麼嗰啲啊？有冇法律講明先？我唔係講肥水不流外人田。咁你啱啱咁樣講係噶喎？喂，佢唔揾我，佢都揾出邊嗰啲啦。咁不如揾我好過啦，一家親咁啊，係嘛？咁人哋係要仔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多年啦，你睇我家姐咁辛苦，佢真係5個都落咗，然之後又去做咗2次。你知唔知做嗰啲嘢好辛苦？隻肚好似好大隻嘅，好辛苦噶，人又要變到肥仔仔。咁你咁為你家姐？咁你而家家姐叫你落咗佢啊？咁你做乜唔落咧？咁落咗佢咪我姐夫咪絕咗後啦？咁絕後咪絕後咯，佢仲有2個女噶，佢絕唔晒噶 BB， 你咁可愛我。問題係佢唔揾我，佢都揾出邊噶嘛。你係原子彈，咁你仲話唔係肥水不流別人田？阿姐姐，我想問你咧，你而家連上嚟嘅目的係咩啊？即係我想叫小圓咧，佢幫我勸下我家姐睇開啲，係咪啊？叫我生嗰個落嚟，咁佢咪幾好咯？我姐夫咪有。BB，你係會俾咗你家姐同你姐夫養，你就唔同佢冇關係咁樣，係咪啊？可以噶，冇問題噶。咁嗰100萬咧，你要咗佢就走係嘛？
咁佢應承過俾我噶嘛，肯定嗰個仔係俾我家姐噶啦，係咪啊？冇理由我自己養，我點養得起啊？即係你攞咗100萬，個仔你就俾你家姐，你而家就想勸你家姐接受呢個 offer。你覺得你會唔會真係俾你家姐呢？係咪？你話個小朋友肯定係俾佢噶啦，我絕對唔會要噶。我唔信咯，講真嘅。我都唔信啊，我都唔信。冇人信嘅姐姐。你會喂，即係如果你姐夫嗱，如果你姐夫唔係爛攤咗嘅，係啦，你姐夫唔係跛支爛攤咗嘅，佢係咩事啊？佢係中風係咪？係啊，佢唔係跛支爛攤咗嘅咧，你絕對唔會將呢個小朋友俾你家姐，因為佢仲要留翻呢個小朋友去分佢姐夫嗰因為份身你家姐都50歲，唔係你家姐係你姐夫，你啱先話你姐夫50歲，你家姐都40幾歲咯，我點解我仲要養多個小朋友咧？我有2個女，我唔舒服咩？咪係咯。咁我姐夫係要個仔啊嘛。你姐夫要個仔，但係你姐夫而家咩狀況喺醫院？都已經剩翻2隻眼識喐嘅。會唔會係？嗱，咁你話啦，嗱，剩翻2隻眼識喐嘅，我點解咁辛苦咧？佢都就嚟釘，我唔好意思，大家中山人我唔講，你好啊卡丁卡。Hello， 小圓姐姐。係。呢位靚女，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底下，你應該係同你姐夫要做呢樣嘢之前，你係咪需要應該先跟你嘅家姐同意咧？咁我先講，佢梗係唔同意啦。咁我做成咗，佢咪同意啦。咁即係你家人為你好啫，你唔逼人哋就啫喎。咁你當初係你主動勾搭定你姐夫勾搭你？你答啊！即係如果你係真係想你係幫佢哋嘅話，你應該先同你家姐講，你家姐同意咗，你再去做。而且你哋唔一定要一齊㗎，你可以淨係攞你姐夫嗰啲嘢，然後去去做。梗係唔可以啦！我同你講，違法㗎。咩唔可以啊？唔係，係前提條件係佢可以幫佢姐夫做，但係點會可以幫姐夫做咧？做呢啲嘢係咪亂咗輪啊？佢哋兩個唔可以搞埋一齊。唔係話我哋搞唔搞呢啲東西咧？係咪亂咗血統咧？你有冇諗過咧？佢個家姐制唔制嘅咧？但係話佢個家姐至少係要同意先至可以，但係佢咁樣做嘅情況底下咧，佢就變咗係屬於係一個自作主張同埋先斬後奏。然後嚟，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係我。你講。呢邊姐，我覺得咧，無論係咩方式都好，其實呢種傳統意義就即係兩女士一夫啊，其實醜唔醜嘅啫？你覺得？但係試乜鬼啫？佢都冇機會試啦。我唔知佢會唔會康復先啊？有冇中醫院嘅？有中醫院嘅連上嚟。唔係，即係先講。有中山中醫院嘅連上嚟。嗰個係你姐夫嚟嘅喎，你醜唔醜啫？做呢件事之前，倒數第一咪。有咩醜唔醜啊？咁我都係為咗我家姐着想。你唔係為你家姐，我冇睇到我家姐先係為咗邊個？如果你係打算為你家姐着想嘅話，你就唔應該去收錢，你就唔應該去同你姐夫去做呢啲嘢。你要做嘅話，就算係收養好，點樣整好，你都要先徵得你家姐同意。咁我到時生咗個仔出嚟啊，俾我家姐養，咁我姐夫佢就唔會出去，係咪啊？點解又會出現100萬同埋嗰層樓咧？咁我做咩唔收錢啊？我為咗自己安穩啊嘛。唔係姐姐，我想問你啦，我想問你，唔好意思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就算你收咗100萬，就算你幫你姐夫生咗個仔，你就可以保證你姐夫唔出去啦咩？你攞乜嘢嚟保證咧？我好明白㗎，佢你明白乜嘢？你明白乜嘢？你人哋想要一個仔，並唔代表我要完個仔之後我唔出去滾嘅喎。而且你哋明唔明啊？我姐夫我唔明，我完全唔明你係咩？佢一樣會俾出邊嗰啲女人嘅。咁你俾出邊啲女人同你係完全唔同㗎。你係你家姐唔會啊？你知唔知啫？如果你姐夫同其他女人生，你家姐都冇咁傷心，係因為呢個係你家姐，你去接觸呢件事嘅話，你會好傷你家姐心，你知唔知啊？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真係為你家姐好，你當初係應該勸你家姐唔好咁執着，你為咗呢個男人而親聲引氣，你應該係支持佢，陪伴佢渡過呢個難關，而唔係背住佢喺度同佢個老公搭上。你呢啲叫為咗佢，真係講出嚟都冇人信啦。所以我都話咯，知唔知啊？佢就係咁敷衍堂皇咁話為咗家姐好，傷得最深嘅就係佢自己。就算係俾其他女人，你家姐個心都冇咁傷，你唔好開口埋口就話為你家姐着想，其實傷得最深嘅就係你，唔係其他女人，你知唔知？如果其他女人，你家姐都冇咁傷，你點知佢唔傷啊？我就係見到佢好傷啊！依家你係你明唔明我家？至於佢好傷，我唔使明。呢啲人，你呢一種人，其實就係為咗錢，肥水不流別人田嘅，你就係為咗錢。
你唔係為你家姐。如果我冇攞住啲錢嘅話，我家姐以後有咩你本身就困難？係為咗我點樣幫佢啊？一齊，你攞咗佢100萬都唔代表你會幫你家姐嘅喎，你而家咁樣冠冕堂皇咁為咗話個家姐好，其實就係為咗自己自私，就係想要嗰100萬同埋嗰層樓，想留翻個仔，然後翻阿姐夫嗰份身家。你都係叫你家姐上嚟問下先講。你冇諗到咁多，我冇咁惡毒。你同你家姐感情你姐夫好唔好？搞埋一齊。你同你家姐感情好唔好㗎？我覺得你家姐係都為咗我家姐好啊！我見到佢咁多年唔係，等，我再問多你一句，阿呢明啊，你同你家姐係咪同一個老豆老母㗎？係啦，感情係係同一個啊！哇同一個都做得出啲咁嘅嘢嘅。如果你係同一個老豆老母嘅，我係你阿媽嘅話，我兜包我就升死你。我想問下你啦，你依家做出啲咁嘅事，其實你有冇面見你老母老豆？有冇面見你其他親戚咧？係啊，我都想問你。佢會有面嘅，因為佢為咗佢家姐好嘅啫，冠冕堂皇為家姐好嘅。如果你老母老豆真係三觀正嘅，一早就拏你出街啦。有個咁嘅女，生個叉燒好過生你啊！佢哋已經家姐個走咗啦老公你都咁搞，你可以勸個家姐，如果感情唔好嘅話，同個姐夫感情唔好嘅話，你可以勸個家姐唔好咁執着，可以用其他方法勸個家姐離婚，緩解自己嘅心情。但仲有，我想問下，唔係你去勾搭你姐夫嘅理由，你姐夫揾你㗎？嗰個係你姐夫，你有冇清楚咩叫姐夫？咁你哋明唔明啊？佢只不過係想要個仔，我幫佢生個仔嘅話，佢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到處去花啦，係咪啊？你家姐而家傷唔傷心啊？呢明姐姐，呢明姐姐，我再問你一句，你答我，你究竟明唔明你咁樣叫亂倫？你又明唔明？你明唔明？你話我知，你成日問我哋明唔明啊嘛？你就唔好同我講，你就答我，呢啲叫亂倫。你啲老思想先話亂倫，而家新時代我想啦，問下，而家2026年啦，你以為仲係究竟係26年啊？你揾你家姐定係你家姐揾你㗎？你揾你姐夫定係你姐夫揾你啊？我姐夫揾我啊！咁你點解唔可以拒絕你姐夫咧？係啊，你冇信點解唔可以佢啦，佢講你又信，呢啲問題都唔使問。既然佢都認為呢啲唔叫亂倫嘅，呢啲人有乜好講啫？佢根本就係貪下一心。個啦。我姐夫當其時咧，佢本身就係為真係咗唔好搞到直播間咁亂啦！我覺得你連呢啲三觀上嚟嘅人真係，我係你家姐，我報警拉你。你知唔知我家姐當時同我講？你唔使同我講知唔知？我而家就問你，你而家呢啲叫亂倫，你又知唔知？你而家叫亂倫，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？而家2026年啦，你冇我講你2026年，你啲就叫亂倫，所以你就唔好喺直播間度去散播呢啲三觀唔喂，邊個出正嘅嘢。聲啱先？個原子彈你掟我落去啊！好似話啲人想上嚟。你上嚟亦都冇人可以幫到你，因為你三觀太唔正啦。你自己解決啦啲事，冇人可以幫到你㗎。你幫你嗰個都係傻㗎。我只不過係想幫我家姐，而我姐夫佢哋留個後啫嘛。使鬼你留啊！啲女人死晒啊！而家成世界啲女人死晒。大家靜一靜，等我嚟用心理學嚟分析下呢位姐佢嘅心態。呢位姐姐係一個好典型嘅 NPD 人格。咩叫做 NPD 人格咧？我明。係非常之自私嘅，佢永遠都係用從自己嗰度嚟出發去考慮每一件事。佢從嚟佢唔會諗其他人有冇嚟，但係佢會將自己所有做嘅一切合理化，然之後道德綁架每一個人嚟跟住佢呢條路走。所以佢永遠都係講話我為我姐夫生仔啊乜乜乜啊嗰啲啊，做家姐冇意思㗎，姐姐你整件事歸根結底，你走唔過4隻字。如果你立唔過呢4隻字咧，你哋嘅感情就唔應該存活喺呢個世上，就係公分良俗。如果你同姐夫都可以生仔嘅，點解你唔同你老豆生啊？你唔同你老豆瞓啊？嗰個係我老豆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嗰個係你姐夫咯。你哋明唔明啊？我唔幫我姐夫留個仔嘅話，佢始終都會揾出邊啲人生嘅。咁佢揾出邊啲生揾出邊啲人生係佢嘅一件事。咁你有冇問過咧？你有冇問過你嘅家姐同唔同意咧？我家姐咪次次都去嘥晒啲力去拏晒啲人出嚟啊嘛！你要明白，我姐夫佢就係一門心思就係要生個仔，咁人哋你姐夫要生個仔關你咩事？你又唔係你姐夫老婆，人哋屋企傳宗接代，唔係你屋企傳宗接代。如果你咁想傳宗接代嘅，你翻去同你老豆瞓覺，同你老豆生就關你事啦。你啊一事還一事喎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姐姐你聽我講啊。佢而家咁樣嘅，如果你而家你姐夫喐唔到，係咪？你而家姐夫喐唔到，咁如果你姐夫瓜咗老襯嘅，我喺呢度講，可能有好多人就我，萬一瓜咗老襯，大家中山人，你姐夫係咪中山人？係啊，我問你，好啦係啊，咁大家都係張家邊啊。
咁你姐夫而家兩隻眼喐，咁萬一佢頂唔順，佢瓜釘咗嘅，我點解要你個仔嚟分一杯羹呢？我點解呢？我啲仔女都咁大個咯，我有車，我有樓，我兩個女孝順咪得咯？我點解要幫你分一杯羹呢？我而家問你啦。我唔要佢分，我唔要需要分。你要100萬係咪？係啊。你都想創你個心嘅。其實係咁嘅，呢位咁佢以後有一個仔啊嘛，我家姐留住個仔係咪啊？其實你個真實想法係點樣咧？你見到你姐夫瞓喺度啦，你即刻就想抌低個 BB 都唔要啦，然之後立錢走人。如果我同你講，如果佢唔係中咗風，唔係老咗梗咧，我覺得你係應該留住個 BB 咧，攞住個 BB 母慈子貴咧，踢走你家姐嘅。唔會㗎，我應承咗點會唔會呢？點會唔會呢？你覺得會唔會嘅打個1啊？我姐夫都唔肯啦。係啊，佢點會唔肯呢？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姐夫係咁嘅人啊，就唔會甩你有啦。唉，姐姐啊，其實你而家有咗你姐夫個係咁嘅，你要諗，你明唔姐姐，明啊？你成個家族啲人點樣睇你啫？你明唔明嘅啫？你成日問我哋明唔明？你明唔明？你做咗啲咁醜嘅嘢，你要人哋點樣睇佢，佢就係在乎嗰啲錢。我係話你第日嫁俾人哋，又咪跟咗人哋姓？你由邊個話㗎？我唔可以揾人哋入罪㗎，傻仔！入罪你見到咁多啦，嗰個飛頭髮嗰個家四口咩啦，唔係啊？你理得人哋啊！我中意揾人入罪，人哋肯入罪咪變咗你理得我咧？得，直播間停一停。哦嗱，阿呢明，你成日口口聲聲話為咗你家姐，為咗你家姐，我而家就問你一句，你可唔可以為咗你家姐唔要呢個細路仔？唔可以。幫佢打姐夫㗎啦，佢又搬姐夫出嚟講㗎啦。可唔可以？你咁口口聲聲，我上到嚟，我聽咗你成10幾20分鐘，你話我為我家姐，我為我家姐，我而家就問你，你可唔可以為咗你家姐唔好要呢個細路仔？你同你家姐仲可以再做姊妹？我姐夫佢一直都你唔好講，我而家就問你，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而家佢有希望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而家我問翻你啦，你究竟明唔明我同你講咩嘅啫？你明唔明嘅啫？你可唔可以為咗你家姐唔好要呢個 BB，唔好要呢個 BB？係佢叫我冇要呢個 BB，咁咪得咯？咁你點解唔可以為咗你家姐唔要呢個 BB 咩？咁第日我姐夫佢口咗翻嚟之後咧，口咗翻嚟關你鬼事啊！一個過嚟講啊，一個過嚟講啊。添喎。你究竟係為你家姐定為你姐夫，定係為咗嗰100萬咧？喂，八錢行咩？你家陣唔係啊，冇人性啊！你攞個 BB 出嚟害人啊，用個 BB 其實做女人做到你咁樣，我覺得真係你咁樣得唔得，姐姐？你咁樣得唔得？你咁樣得唔得？你睇下約下佢，你睇下你家姐幾時得閒？你話佢而家喺中醫院係咪？可能喺中醫院。係啊，可能係啊，你真係需要揾家姐上嚟。成日都你可以約個時間去連上嚟傾傾，咁樣都得嘅。係咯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約佢啊？幫我你約唔係我約就好尷尬啦，大家，因為我而家咧，我而家冇民眾嘅，你都知道我民眾嘅，但係我而家屬於張家邊咧火炬開發區民眾街道辦嘅，我同你講，我明嘛？即係同一個管屬噶咯。你自己都知啦，你使乜扮嘢啫？你話離我好近嘅，我點鬼知你離我有幾近啊？哎呀，你冇講佢喺邊度？我家姐佢唔會做呢啲嘢嘅，即係你勸下佢，佢好即係點講咧？佢呢份人好善良嘅。唔好講善唔善良啦，人哋都已經講咗啦，姐姐。小圓姐姐，我覺得你冇必要同佢勸咯，呢啲係三觀唔正嘅嘢。你可以同你家姐上嚟，你哋兩姊妹喺呢度傾就得啦，你唔好嗌小圓姐姐幫你做乜嘢。呢個直播間成萬人，唔係佢只係傾啫，其實都係諗住傾啫，呢啲嘢。冇人會幫你㗎。啱啱嘅目的佢都講咗，佢話我想你勸下我家姐，叫我家姐唔好叫我咁樣做。佢第一個目的佢就講咗呢個出嚟啦。咁你喺邊產檢啊？咁而家你話你有咗 BB，博愛醫院咯。哦，咩啊？冇嘢。有人話佢唔係中山人，我問佢喺邊間醫院。我哋中山確實係有個醫院咧，叫做博愛醫院嘅，係真嘅，唔係假嘅，係真嘅。你唔相信嘅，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人吓。死咯！你哋唔係去博愛醫院裝住我啊？唔係嘅，唔會知你邊度嘅 BB。唔係吓，係真係噶。我哋呢度有個叫做婦幼保健院博愛醫院吓。博愛好似好多地方都有。唔係啊，我哋中山有個叫博愛醫院嘅。廣州都有。乜嘢啊？睇下佢下次家姐上嚟再傾啦，同佢冇咩得傾。我而家就係驚第時咧，我姐夫醒翻起身咧，佢知道我冇咗個仔。你好，精神科學院。去揾過更多個女人。佢入錯醫院啦，應該嚟我呢度嘅。邊度啊？精神科學院啊？佢個腦有問題啊！佢嗱，知唔知點解話佢家姐好善良咧？就係因為人善俾人欺啊！發瘟。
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好多人都知嘅，我哋中山係有個博愛醫院啊。呢啲人都係精神病院，一個個嚟講，嗰個精神病院啊，你收咗佢啦。唔係一個個嚟講，我太嘈啦。一個個嚟講咧，嗱佢講到新時代係咪咁新時代？嗱學阿 V 話齋，同你老豆搞啦，同你阿爺搞啦，同你阿呢個比較變態，好唔好？佢話佢係啊，小遠姐姐，我真係為佢着想㗎佢自。己講㗎，小遠，人哋屋企傳宗接代關佢咩事？唔佢自己係啊，其屋企實唔係，其實我想問一個問你題姐夫個老豆仲喺唔喺度啫？你可以同佢老豆搞得㗎。我問你都係有後嘅喎，你又啱喎。誒又係喎，又得喎。嗱，呢個咧唔好諷刺啦。嗱，你講下，你講下。嗱，我問完個問題，我落咪啦，一個個嚟講。嗱，你話咁為你家姐着想啦，你家姐都唔制，你仲話為佢着想，你係咪腦入水啊你？得閒過嚟。我真係為佢着想啊！第日我姐夫好翻嘅話咧，如果我貪錢嘅話，係咪啊？佢一出講咗，如果你姐夫好唔翻嘅話咧，係貪錢啊！好為你家姐着嘈啊想！！唉，但係你話佢為着想，咁佢係唔願意，你點樣為佢着想？佢係唔制，硬係強逼人哋做啲人哋唔中意做嘅嘢。你咪有病啊！唔好嘈，你得過嚟呢度掛號係咁啦，記得過嚟掛號啊！我同呢啲黐線嘅冇得咩得傾啊！我落咪啦。喂，呢玲姐姐，我再問你一句説話，你父母在生啊？唔在身啦。哦，咁得啦，如果唔在生，遲早翻嚟揾你噶啦。咁樣亂倫咪得啦，我唔講啦，同呢啲人冇咩好講，拜拜。冇咩好講㗎，同呢啲人真係。係小遠啊，我真係咁樣嘅，因為我家姐佢依家夠話俾10萬蚊我錄咗佢啦。如果我真係貪錢嘅話，我真係可以去啊嘛。我就係驚第日我姐夫醒。嗱，我覺得你咧，你個價係太低咧，你覺得10萬蚊低得滯嘅啫。肯定係啦。係啊，唔係啊，我真係驚佢第日係真係低得滯，唔係講笑。如果佢俾100萬你啊，嗱，你要唔要啊？嗱，你要唔要生個仔落嚟啊？佢俾100萬你，咁你幫我勸佢咯。你都傻嘅嗱，我都話俾你知㗎啦。佢就係要人哋嗰100萬啫嘛，講明啦。你何必啫？一世債啊！呢個小朋友生咗出嚟嘅，你俾咗人哋，你唔捨得嘅姐姐。而且如果姐夫他出講句，佢萬一真係沙烏拉拿嘅話，你家姐即刻拎去大酒店，你又冇 DNA，你點證明個仔係你㗎？就算證明咗又點樣咧？佢攞得到幾多咧？我驗過㗎，有嗰陣時驗過㗎。你驗過係咪仔女啫？你冇驗過係咪係啊，真係姐夫㗎嘛？驗過係仔㗎。佢就算驗咗啦，你有能力咧證明咧呢個仔係佢啦。係啊，驗過，不過當時冇留嗰啲文書咯。咁咪咩咯？你明唔明啊？之前小燕姐姐佢哋有個直播間講過，你咁樣算係私生子，都只係有撫養費，你唔可以有其他嘢噶啦。佢死咗就有遺產分嘅，你可以問個律師嚇。但係你要 check 到咧，你要證實咧，你個仔咧係邊個先至得嘅？係呢個你姐夫先至得嘅。你點樣去證實咧？呢個我唔講啦。咁你自己有能力咧，你自己去，我費事講咁多。咁你都可以約你家姐上嚟嘅，你睇下可唔可以補多少少咯？睇下你補多少少咯，睇下點樣去解決咯。因為咧，冇理由話叫人哋去打胎啊，點樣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就一句，去同佢講咯，叫佢連上嚟咯。你講啊，你講啊。好，你話死咗有遺產分，但係如果喺個肚未出世死咗，你冇得分啊。點解嘅？咁喺個肚都未出世，都未成為一個人。咁啊係啊！如果係咁樣咧，就冇噶咯噃。因為你呢家幾個月，佢點知會唔會咧喺6個月、7個月、8個月嘅時候，咁你個姐夫咧就香咗噶。嗱死啦！我好驚講呢啲嘢嘅，因為大家隔離鄰舍。你中風呢家嘢好難講噶，你萬一即係咩？你今日唔知聽日事，你聽日拜拜咧，咁你就真係拜拜啦 ，BB。唔係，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啱先你哋提醒我先至知道啫喎。你生咗出嚟，你仲有咁多個月，你未到時候你1分你都攞唔到，10萬你都攞唔到。到時候佢掟你出去，佢唔準你喺佢間廠做嘢。然之後咧，佢唔俾你1分錢，佢都唔俾你，佢睇住你瓜釘，咁你點啊？10皮嘢其實都好多嚟㗎啦。我6000蚊個月，我1年我唔食我唔用，我先至攬6萬蚊。放我落去啦，小燕姐姐。你自己諗啦。如果唔係阿怡玲講起嚟咧，我都唔忘記咗咧。你個肚係未出世嘅，你出咗世你可以 check 啫。但係你生咗出嚟，你乜柒都冇啦，佢都走咗啦，佢已經繼承晒啦。你有咩權力攞嗰啲嘢先呢？咁樣啊？你可以問下人哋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咁樣嘅？遺腹子法律上可以繼承啊？點啊？呢個我唔知喎，你問律師啊呢個。佢就話叫我去問嗰啲律師，佢就咁樣講嘅。佢點講？佢就話俾我十萬蚊去落咗佢，
然之後叫我唔好響間廠做，如果咧我硬係要生出嚟嘅話咧，就一分子都唔好。佢就話叫我去揾律師都得噶，唔怕噶。佢話咁佢都講啦，你去揾律師都得啦，人哋咁大氣啦，你有冇錢去揾律師啊？你知唔知要打呢份官司要打幾多啊？佢要大把錢，你有冇咁多錢啊？我問你，我冇啊，咁你冇嘅，邊個借俾你啊？你問阿茂借俾你啊？冇啊，咁咪就係咯，你問邊個借啊？冇人借啊，冇人借，咁你點打啊？咁點啊？點啊？你要麼你就硬生咗個仔落嚟，用個10萬蚊嚟養佢咯。咁個10萬蚊佢唔俾你嘅，你自己養咯。要麼你自己決定咯，睇下有冇第二個男人中意你，你接盤咯。再後尾就係你自己決處理啦，你自己諗落。你連下我家姐啦，你叫佢，你話，哎呀，我都唔識點講。練唔到，佢係突然之間定係點樣中風㗎？就突然之間咯，佢嗰日飲大咗之後就咩啦。佢應該飲咗燒酒，又唔知點樣咯。如果咁樣，呢啲好難講噶。係啊。嗱，呢個送邊個養嗰啲咧，唔關我哋事啊，姐姐，你自己諗喎。你其實你都知道我講咩意思嘅，要唔要呢個小朋友係你自己定嘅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我再同我家姐講下咯。可以約上嚟傾。好嘅，好，咁我去揾佢咯。可以約上嚟傾。好。好，係咁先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。好，拜拜。